首先感謝神大家知道我做廚房，我呢個禮拜超級忙，感謝神俾我可以翻到嚟領詩，因為真係好忙，咁仲可以把聲或者冇病仲可以翻到嚟，因為神知道我如果有一個責任喺身上邊，我會好擔心，我唔好想我絕對唔想因為自己嘅問題去影響到一啲事情。我今日有兩件事分享，第一係我知道牧師都不停都幫我祈禱，希望我唔係淨係可以翻嚟領詩，可以領完詩之後就一定要趕住翻工，或者係基本上可以每個星期都可以做翻嚟崇拜。咁感謝神，我唔知佢用咩方法去成就咗件事。因為我轉咗新公司，轉咗新嘅人事調動，我轉咗新嘅老闆。咁佢因為我會同佢講我呢個禮拜我要翻教會，我晏啲翻去。好啊，翻教會好啊。咁跟住佢將我嘅 schedule 有所變動，咁我暫時而家可以起碼完成一個教會翻嚟崇拜，我先至翻工。呢個係感謝神，因為真係唔知道佢用咩方法去成就嘅事，因為我哋完全想唔到。第二件事我感謝神係我年初嘅時候同李牧師已經講過，因為我唔知自己用咩心情去接受呢件事，或者去覺得開心啊，或者唔開心。因為年初嘅時候，我哋公司隔離間鋪頭火燭，半夜成間係燒晒嘅。但係佢哋間鋪同我哋間鋪就好似我哋而家住緊屋企兩間屋咁嗰個距離咁近嘅啫。但係我哋竟然係冇事，一啲燒唔到，就係即係中間棵樹黑咗啦。咁即係我哋公司係完全冇問題嘅。咁嗰日係即刻可以即係做咗開工，因為我同李牧師講，我唔知個心情究竟係我感謝神，我冇事喎，感謝神去帶領我，但係又好似隔離火燭喎，燒咗成間鋪，即係好似係冇人命傷亡，但係因為成間鋪燒咗，我究竟我係應該用開心啊，定係唔開心啊？去接受呢一件事。後尾都係真係祈禱，即係神佢會用佢嘅方法，佢成就每個人應該要做嘅嘢。究竟你要行呢一步，去行嗰一步，或者有咩事情發生，有咩事發生喺其他人身上，唔會發生喺你身上，或者發生喺你身上，又唔會發生喺其他人身上。呢個都係我相信係要不停去祈禱咯，去祈禱，去求神去應允我哋。但係神點樣去應允我哋，真係我哋唔會知道。我哋要真係藉住每日禱告，去見到我哋自己所祈求嘅事情發生。